就到店鋪嘅清貨存放落時間，首先睇下呢個觀音吓，呢個咧係一個滿綠嘅小觀音嚟噶，水頭唔錯噶，水頭好靚，呢啲都係以前嘅一個工藝啦吓，瘦瘦長長嘅一個款式啦，但係咧貴在佢係滿綠吓，而且水頭非常之好，水頭好靚吓，又中意嘅，放大俾大家吓，999蚊一個，中意嘅滴我見到啦吓。單係買抹綠呢個價格都抵啦，非常之有性價比嘅，加個扣頭咧就可以戴啦吓，俾小朋友戴或者女仔戴都冇問題嘅吓，非常之高性價比，中意嘅滴我見到啦吓，超高性價比嘅。呢個咧係一個橄欖綠嘅戒指啦吓，帶面係好厚，但係佢有少少唔滿色吓，水頭好靚，整體效果都幾大方嘅，兩邊全部滿鑽毫雙，金好重，而且係一個戒指吊墜兩用款嚟嘅，大家去睇下，打開嚟就一個吊墜啦，超好睇嘅款式吓，加下呢個放大啦俾你家下6800蚊嘅價格。中意嘅滴我見到啦，6800蚊咋，超抵玩吓，厚度 OK 噶，就係佢嘅顏色咧有少少橄欖綠嘅顏色，佢唔係洋綠色吓，但係呢個款式好睇吓，就係買個款式咁重咋，中意嘅滴我見到啦。呢個咧係一個腰指嘅葫蘆戒指，大家睇睇個冰頭度同埋水頭吓，腰指嘅顏色，而且咧係冰撳嘅吓，冰撳嘅一個紫色，啲戒指嘅品質靚唔靚？超靚吓，兩邊全部大鑽毫雙，咁 OK 嘅吓，咁比較厚重唔單薄噶。大家睇下，成色好新淨吓，基本上冇乜背帶痕跡，上手效果好仙氣，好有檔次，好靚吓，非常之有氣質嘅一個款式。中意紫色戒指嘅話，呢個閉眼入吓，超高性價比，非常推薦吓。放大啦俾大家係14800嘅價，中意嘅滴我見到啦吓。呢啲隨便人哋全部賣2萬幾蚊一個價，即係呢度係14800蚊放落出，中意嘅滴我見到吓，上手得啦吓。唔細隻嘅吓，屬於一個比較正常嘅一個大細啦吓，又日常一啲嘅，唔會話好誇張，但係咧又唔會話細咪咪睇唔到。中意噶滴我見到啦吓，超高性價比。呢個吓呢個5星級推薦，顏色好仙氣，好亮麗，而且咧個見光唔失色。實物同市場上顏色差唔多吓，因為佢呢個水頭好靚好靚，所以咧佢個冰透度已經達到呢個冰透度，所以佢嘅見光佢唔會失色吓，唔會見光死。中意噶見到啦。呢個咧係個高冰種嘅福豆耳環啦吓，兩個福豆脹卜卜肥啲啲嘅。兩邊咧全部滿鑽毫雙吓，你睇鑽石靚唔靚？超靚吓。鑽石唔算話好大粒吓，簡簡單單嘅款式啦吓。佢呢個豆咧就冇上次個18000幾個豆咁大隻嘅，比較細啲啲。但係品質一啲都唔輸蝕吓，一樣係炸光嘅玻璃種嘅一個結構吓。好靚，就係細對少少。個耳包咧同樣唔大個嘅吓，呢個耳包咧都係會有細嘅細耳包嚟嘅。你如果係耳朵有肉嗰對咧，可能就會比較細對少少吓，比較適合細耳垂嘅女士戴吓。後邊係咁嘅吓，都係重金嘅吓，佢唔單薄噶，雙冚都係好豪華嘅。就係咧佢個耳包比較細啲，鑽石比較細粒啲啦吓，但係個價格包容吓，放大啦俾你家下6800蚊嘅價格。中意嘅滴我見到啦吓，6800蚊咋，性價比好高吓，上耳個效果非常之有氣質，非常嗰種好乾淨、好有氣質嗰種感覺，好高貴。中意日常款嘅話，呢個閉眼入吓，非常之推薦吓，同樣係5星級推薦。中意嘅滴我見到啦。仲係呢個雙蛋面吊墜吓，蛋面係果綠色嘅，脹卜卜肥啲啲，呢個蛋面嘅厚度，大家中唔中意？大家好多人都中意啲咁厚嘅一個蛋面吓，而且水頭好靚，大家睇下。但係佢顏色都係果綠色嘅，配金色配得非常之好睇吓。呢個係18K 黃嘅一個雙含，後邊係咁嘅吓，可以打開嚟嘅，之後可以開天窗嘅。佢呢個底咧，佢係平底嘅吓，一刀切嘅底部，所以佢呢個蛋面係好厚好厚嘅，成個饅頭咁吓。同樣放大俾你家吓，5000蚊放落出，中意噶滴我見到啦，5000蚊咋。呢個蛋面唔細嘅吓，卡13加嘅一個大細大蛋面嚟噶，放完俾你睇下。佢啲膜咧雖然係果綠色，但係佢係好鮮艷嘅果綠色吓，一啲都唔會話淡色啊，或者係好舊嘅顏色，係好鮮艷嘅果綠色嘅洋果綠吓，鮮洋嘅果綠色。又中意嘅滴我見到啦，5005蚊。呢個正圓呢個咧係偏正圓嘅吓。上身效果非常之高檔吓，如果你屋企有金色嘅頸鏈，冇吊墜襯嘅話，呢個非常推薦吓，同樣係5星級推薦，放大啦俾大家吓，5000零蚊就帶走啦，中意噶滴我見到啦。呢條咧係一條多蛋面嘅手鏈啦吓，好軟熟嘅吓，比較貼手型嘅，上身效果咧都係會比較大方大氣嘅吓，特別適合手有肉嘅女士吓，有中意嘅同樣係放大啦俾大家吓，12800嘅價。中意嘅滴我見到啦吓，呢個咧就價出12800，18K 真金真鑽吓，呢條尾鏈都係手工鏈嚟嘅，後邊係咁嘅吓，金都係好重噶，上手效果好睇下。多蛋面嘅一個手鏈，上面啲蛋面全部粒粒都起光嘅吓，顏色係洋綠色嘅，偏甜色一啲啲啦吓，中意嘅滴我見到啦。仲有呢個飄花如意吓，顏色同樣係好鮮嘅洋綠色，但係咧佢顏色咧就唔係成個都係洋綠嘅，佢有飄花，有深有淺嘅綠。
嗱，非常之靈動嘅一個款式嚇。嗱，如果你覺得滿綠咧太成熟啦，嗱呢個飄花嘅話好清爽，會顯後生啲嚇，顏色好鮮豔嘅，厚度 OK 嚇。大家睇睇，嗱兩邊全部滿鑽毫雙，嗰邊係咁嘅嚇，有開過嘅嚇。呢個單單係雙冚啊都要5000幾嚇，我哋家下放大啦，俾你家下6800蚊放落出，就中意嘅，啲我見到啦，6000零蚊，得唔得嘛？單單係雙冚都要6000幾啦嚇。嗱，有中意嘅嗱，見到啦吓。嗱，上邊呢條咧就係一條羊綠色珠仔嘅萬能鏈。嗱，上邊咧珠仔全部係羊綠色嘅吓，每粒都係咁靚咁鮮艷嘅顏色吓。18K 真金跟住雙含，重量咧係10克吓。上邊全部都係配嘅重嘅豬鼻鏈，好粗嘅吓，佢唔係嗰種幼幼嗰種，係比較粗嘅，係比較有質感嘅。嗱，呢條萬能鏈吓，放大啦俾你睇下，16800嘅價格，全部都係羊綠色嘅吓，而且咧佢比較長，睇唔睇到？一共有3段嘅一個珠仔。嗱，所以佢呢條萬能鏈嘅珠仔吓係戴得比較長嘅，所以咧佢戴住會比較大氣啲啦吓。嗱，有中意噶，嗱啲我見到啦，係16800，超級抵玩吓。嗱，呢條鏈同樣係5星級對鑽，中意噶啲我啦吓。嗱，如果你屋企有唔同顏色嘅頸鏈，嗱，配條萬能鏈咧，啲檔次真係親咁上去吓。嗱，中意噶，嗱見到啦吓，超抵玩。大家睇睇配嘅效果吓。嗱，呢個吊墜唔貴吓，先幾千蚊，配條萬能鏈咧，嗱妥睇落去咧2-3萬蚊嘅品質吓，中意噶，嗱啲我啦。嗱，呢個咧係一個飄金絲綠嘅福豆吓，帶一抹飄花，好靈動嘅吓。嗱，水頭好靚吓，兵器膠嘅一個品質。豆形咧，嗱大概係2個手指位嘅高度，睇唔睇到？2個手指位高度，屬於中號尺寸吓。兩邊全部大鑽為雙吓，全部大粒嘅鑽石，睇唔睇到？後邊係咁嘅雙開蓋嘅品質。嗱，呢個可以打開嚟嘅吓，可以睇入邊係一個大天窗嚟嘅。嗱，又中意嘅，我哋家下淨係賣嘅雙冚錢，好平價格，放落俾大家下7800蚊。嗱，中意嘅啲我見到啦，7800蚊咋？顏色好鮮氣嘅一個金絲綠吓。嗱，又中意啲咁嘅年輕款清爽嘅顏色嘅話，嗱呢個同樣閉眼入吓。今日啲貨咧全部非常之有性價比吓，嗱中意噶啲我見到啦。嗱，今日姐就放咗呢波大樓啦吓，嗱中意嘅可以點個關注，啲我嘅話屋企有閒置嘅同樣可以聯繫姐出手噶。